喂，聽唔聽到啊？聽到啦嘛係嘛？有冇聲嗰啲？唔知點突然之間冇開一排嗰個冇開台，我見到啲 software 原來好似優化咗啊！唔拎唔成，唔知點解係咪向咗新紀元進化咗？我見到 cheat 嗰啲台完全好似好鬼順咁樣樣，個 PS4 個 update 咗之後又好似好順啊！開始啦，繼續哇播緊呢個 LOL 嗰個日文版廣告，我見到好似你哋會唔會有人玩咁嘅 LOL 日文版？呢個仇恨遊戲嘅日本版，應該啲人好好禮貌，啲人咪好期待啊嘛啊！因為台灣嗰啲你玩 LOL，通常佢成日都會係佢唔知咩十分之激動，係成日會係唔知成日話又講晒粗口又成㗎嘛，玩台嗰啲人係。但係你如果有同日本仔打開機，你知日本仔啲人係佢哋，即係佢哋會異常地有禮貌咯。所以你覺得佢嗰種有禮貌係即係所謂形式上嘅有禮貌啊？但係你如果假如你入場唔打招呼，已經係俾人已經係覺得係要斬頭啊，係最大惡極喺日本人嘅社會嗰度啊。所以佢應該咩啊？所以佢應該係唔會話鬧你點樣樣嗰啲。有冇人有興趣啊？走去玩嗰個和諧嘅遊戲。好啦，開始。我覺得呢隻 game 已經係服服地啦。根據尋日玩一日之後，發覺冇咩劇情嘅呢隻 game 係啊，佢係完全一開頭佢以前你玩嗰啲咩？玩嗰啲乜鬼即係點講啊？你玩之前，哇做乜鬼啊？呢兩條友，哇黐鬼實，豈有此理！傷風敗雅呢啲咁嘅人，講粗口，可唔可以懟冧呢啲人啊？可唔可以咁懟冧佢？當咩刺客會有濫殺平民？嗱呢啲叫平民咩大佬？完全唔係叫平民啊！哇死啊！哇咩事啊？突然之間有紅色格仔嘅啊！佢以前大革命嗰啲，起碼你都覺得係有啲劇情啊！即係佢講緊一開頭阿樂嗰啲係個小伙子又俾人殺咗老豆嗰啲人啊！而家無啦啦一開頭就話佢兩個係刺客，唔知做乜鬼，百思不得其解。喂，老豆啊！地圖上有標示嘅喎，話有個黑人喎，兩個刺客嗱，差唔多啊，一男一女，20幾歲，同埋個邪惡嘅笑容，啊，你哋係雙胞胎啊！話你乜水啊？亨利啊！啊，我為你效勞，我對你哋父親嘅死去啊十分之遺憾。啊，多謝話黐線。要講多謝啊嚇！喺度解放倫敦啊，為市民送去更好嘅未來啊！多謝老天爺啊，刺客議會啊！啊，多謝老天爺。但係班我手上都係有壞消息啊！今日啊，唔知史塔水啊，掌握咗西方世界最複雜嘅聖殿騎士基礎建設，佢魔掌嘅結啊，係每個階級行政區嘅幫派工業區咧，都係伸到去噶啦，佈滿成個倫敦。啊，一直想做大佬啊，堅決但公平。啊，我哋啊會有制服噶，而我哋會被剝削嘅外來者集咩名號之下。嗱，我哋去聚集佢哋啊！嗱，好耐冇見 Jimmy， 係啊，有3個幾月冇見。啊 ，long time no see，how are you？I am fine, thank you。啊，上次係6月幾啊？唔知冇喺6月幾4個月之前。啊，我哋原來呢個台唔聲都開咗2年啊！啊，你知唔知啊？我哋嗰陣時係13年嘅時候，13年10月17號嘅時候開，而家已經去到15年嘅27號啊！
時間又過得好快，咁就過咗2年啦。咩進行到高點？喂，點咁樣喎老友？好鬼，我覺得好茄喱啡 feel 啊！而家呢個主要佢戴頂咁嘅帽，成個華生帽咁樣，又唔係話好標青嗰啲五官嗰啲喎，點啊？同步啊！終於玩呢啲嘢啊！同步。係啊，睇下佢對呢個城市做啲咩？睇下啲人喺度打交。睇下啲童工唔夠稱喺度賺錢，呢班咁嘅爛仔喺度亂咁橫行霸道。你同下呢啲聖殿騎士操控所有都有聖殿。我哋要將呢個城市一手交翻俾打造佢嘅人民。我哋要會解放倫敦㗎，我哋有誓言。弗萊小姐呢熱情係相當激勵人心。嚟啦，我哋翻去鋪頭啦。之後我可以令你哋知道唔知乜鬼。我唔覺有2年。係啊，你咩啊你啲後生仔嘅時間係覺得哇做乜鬼啊佢大佬咩事啊？第2功能啊佢，你見唔見到啊喂？佢喺空中停咗一部咩事啊老友？咩遊戲嚟啊呢個又？黐線啊！大佬啊！咩乜鬼嘢？佢頭先喺個空中度停咗1秒，冇空術定龍珠嚟呢？喂，落唔到去嘅喂，我撳好圓圈喎喂，點啊喂？又要咁樣3個一齊撳啊！後生仔嘅時間過得好慢啫嘛，但係乜嘢？但係大人嘅2年好快過，跟隨亨利，黐鬼線呢個人完全有呢個人識神打定唔知咩？呢個 Harry 亨利。點啊？我家姐落咗嚟啦，嗰個後邊嗰個豆班妹着班妹嗰個，喂行快啲得唔得啊？嘥浪費時間。一個幫派老大跟緊度揾你做咩？佢想攞到我手中對其中嘅一個先行者神理嘅神秘研究。講下啲爛嘢俾我聽啦。佢係啲結集咗啲社會啲爛仔。而家喺個白教堂有啲梅渣幫喺度對抗佢哋。點啊？咁呢啲咁樣，我哋不如將人渣變成好人好冇？而家我哋咩啊？走去嗰啲咩福清幫嗰啲係走去咩啊？喂，做乜又跑啊大佬？頭先又話唔跑，又話安靜點，而家又跑，喂人格分裂定點啊佢？喂呢個老嘢，哇！我唔睇路啊你班死仔啊！喂我第日對唔住 ，sorry。只有老天爺先知啊！嗰頁書啊，飛咗去邊啊？好啦，我要喐手將佢補翻嚟啊！如果你哋有心情聽幾個故事咧，可以喺酒吧度咩揾我啊！拜拜。黐線點解呢個阿叔咁啊？即係個怪人。佢無所不知㗎，佢好出名。如果係你，我會將佢聯繫方式連喺個背面嗰度。哇！做乜鬼走啊？正常你撞到人，你都唔會無啦同你講咁多嘢啦。哇！有槍喎老友，好好跟蹤。駕駛啊，開馬車啊喺度。咩事啊，大佬？呢啲叫好好跟蹤啊？黐鬼線，無啦開2槍做乜鬼啊？白痴㗎，低能嘅又係唔合邏輯嘅嘛？又咩又要避開人，無啦自己開2槍向個天度無啦啦咁樣黐鬼線，啲吶喊咗啊！啲無謀啊！呢啲係之後點啊？而家可以翻去另一啲，哇！表啲 GTA 咁喎而家啲操控方法，可唔可以撞毀啲人？可唔可以撞散啲車？嘣！豈有此理！資本主義家你呢啲人
喺度剝削工人非喺度無牌駕駛，攞牌未啊？揸馬車非法駕駛撞鬼佢，危害交通，撞鬼佢先。又似你路易馬匹，你又似你用兩隻馬整咁多，整架再一個人用兩隻馬，嘥氣嘥力，唔愛護動物呢啲人。過去先，好差呢個城市，已經係劣質化咗，俾聖殿騎士白教都未征服。easy， 又係呢啲冇人性㗎，喺度係咁勞力啲馬。喂，停咗喺度嘅喂，咩事啊？撞可唔可以出翻嚟？喂！呢個乜水啊？警察呢個可以殺佢喎呢條友。我呢個警察嚟嘅，唔理佢啦。魔警，好入去先。我哋唔係灰頭土面啊！呢啲人乜水啊？喺過去幾年咧，成座城市建立咗啲關係，哇太正啦！集中嘅協助，我哋直接控制史塔咩啊？唔夠遠啊！你好短視。我哋需要我哋需要黑烏幫咩啊？黑鴉幫啊！嗱，我覺得我自己有個主意你哋要對警察對我哋舉到隻眼開隻眼閉。我哋嘅朋友咧喺個警隊入邊嘅，插咗支針喺入邊。頑童呢個僆仔係最好嘅間諜啊！要用僆仔我兜踎到要利用細路，咪雷克斯，以前咩趙王嗰個啊？咩王子雷克斯？好，你可能要踩呢個聖殿騎士小心啲外頭相當之兇猛。唔使擔心老哥，幾個惡棍咧唔係咩大問題嚟嘅。咪行動已完成啊！就在國林所在處咩？在哎呀黐線！我之前就係就係咩在伊眉嗰度就係慢慢行咗，快唔過佢。如果咪可以快過佢，應該全速前進嘅話，而家要咩懟冧雷克斯啊！又獲得一個技能點啊！筆記本啊！點樣有呢啲啊？咩屠宰場兄弟2等級5獵殺聖殿騎士，呢啲就係我要需要懟冧佢嘅人渣嚟。呢啲係喂點樣差唔多樣嘅喂，大佬又係呢啲咁嘅模組，只不過一個有頭髮，一個冇頭髮。咩冇頭髮？湯馬士你又係咁樣樣，一個黐鬼線孖生兄弟嚟噶。呢個同呢個嗰個男人有咩分別啊？除咗有頭髮之外，同埋又有咩分別啊？呢個咩夫婦黐線睇唔睇得出喂老友？黐線件衫都一樣啊！喂翻版複製喂黐鬼線，個個呢件衫完全冇特色噶喎，倫敦啲人。我係差，所以呢啲就係佢呢隻 game 做得唔好嘅地方，就係有啲伏嘅地方。但係你點啊？切換可以。偏好潛行伊眉雅各中意正面迎敵即係雅各係玩無雙嘅。點啊？要撳頭先話要撳咩掣？唔記得咗點樣撳呢個？我咁樣之後變咗佢啦。用女人啦，我中意潛行到啲，我唔係好中意玩無雙嗰啲，我都冇咩技巧。上去先點啊？而家行邊啊？我要征服白教堂啊？定我使唔使加啲技能先？加啲技能先。呢個咩戰鬥雙重終結，已擁有生命強化呢啲咩啊？
咩呢個冇咩用嘅咩反擊，咁遠可以快潛行，啲咩擊分勾暈佢。哇！呢個係不殺身嘅喎，用呢個先已擁有啊！呢個咩啊？開鎖啦！我最驚就係刺客信條大革命咁，冇嗰個開鎖技能，冇得咩？我喺白痴刺客信條大革命就係冇開鎖技能，爭啲連關都過唔到。好，呢個加埋先，得啦，可以搞啦，亂咁升先啦呢啲。唔係無關重要，其實呢啲都。而家我要求其去一個地方係嘛？有4個地方嘅，我要去晒。可唔可以攞翻架馬車啊？喂！但係如果黐線，如果冇馬車，好難行㗎，有排行喎，大佬。我第一個先去到呢個先，去呢個先。近有一個就係度，有個哇有僆仔喎，恐冧個僆仔啊，毫無人性，撞毀佢呢啲咁嘅人，阻住我條路啊！做乜事啊？邊個啊？係你啊嘛？係咪你啊？句啊嘛，一下懟冧你，望女人啊！非禮勿視聽過未啊？完全冇我哋中國嘅美德，見到靚都喺度望，呢啲咁嘅鹹濕路，該殺啦！攞佢啲錢先，好無良呢啲咁嘅惡，呢啲咁嘅暴徒惡棍。我係為嗰個女性，佢喺度侮辱女性，佢基本上係，我係為嗰個女性係攞翻一啖氣喎，而家係點啊？呢個係。做乜鬼啊？佢有個點樣征服法咧？喂，佢有個點喺度，但係佢又冇同我講要點樣搞啊！人哋英國人嚟嚇，我就係咩？我就係將個美德教佢哋，佢哋就係冇咗我哋中國人嗰個阿孔子講個美德啊！我要將呢種美德教育佢，令佢哋成為一個更好嘅社會。你捉住頑童，拐子佬拐個靚妹翻嚟，之後就令佢幫我哋做間諜啊！執行先。點啊？拐僆仔翻嚟，做埋拐子佬啊！刺客信條而家好有兩個僆仔啦，兩小無猜嘅小兄妹，突然之間兩個大人嚟咗呢個地方，咩地方？哇！好高興見到你啊！呢度係巴比倫港啊！我哋呢度以熟悉街坊為買賣㗎。你啲僆仔咧有機會掌握自己命運。客奶奶係嘛？睇我過臨過後話你可能幫到我哋喎。我會話點解唔得啊？你哋將我啲錢都偷晒啊！幫我少少嘢咪唔得啊！呢座城市有好多座工廠啊，幾乎全面啊，依賴童工嚟維持運作㗎。呢啲僆仔咧工作係極長只能夠得翻30蚊人工，仲要唔俾走估唔到啲呢啲就係中國人同埋英國人都係俾資本家扼殺嘅，所以同你講全世界都係咁㗎。哇！黐鬼線咁鬼污糟，cut 完之後同人哋握手呢條友，有冇家教啊？呢個靚妹傻㗎，又去邊啊？我懟冧我靚妹，要掌摑佢，係咪呢個啊？cut 完之後同我抹手啊？你想？又似你死靚妹，咁咪懟冧佢冇喎，冇得，一定要用咩先啊？可唔可以試下可唔可以懟冧佢先啊？換做咩先？驚啊！驚啊咩？係咪驚啊？好驚喎！走？你走得到咩？你已經走無去路啊！話咩事喺呢度？走？你想走？冇家教？你阿媽唔教我就教你而家幫哇！黐線，大肚嚟呢條友啊！黐鬼線啊！算
算你好彩，唔理佢，換翻佢家姐先。想幫佢教仔啊，唔得，黐線嘅。香港人都係咁，有冇資格嚟幫我哋啊？一直推翻政府點睇啊？之後再抵達倉庫係咪而家？香港都係咁，香港而家個聖殿騎士咪就係我哋嘅最高領導人咯。你要揾咩喎？你要揾刺客去懟冧我哋嘅聖殿騎士啊！咁香港先會有希望。點睇？話咩事啊？撞親你哋又要講打講殺，完全冇人性啊！講句對唔住咪算咯，豈有此又話要殺人殺成，抵殺啦！呢啲撞親你又話又要打人，置人於死地，泯滅人性，走啊！咩似有警鐘啊？呢度咪又有個咩喎？等佢過嚟懟冧佢先，引佢過嚟。菜刀流卯星快，用啲咁嘅爛武器，攞啲錢先。好，可唔可以唔好行我隔離啊？小朋友。殺死領班，係咪呢個啊？唔係喎，話呢個又俾人奴役緊啊！呢個僆仔喺度穿膠花，釋放嗰條友，我要懟冧咗呢個咩先？懟冧咗呢個暴徒先，打一條友要搏幾十下，黐線係啊！好，佢哋個個係令狐沖嚟嘅，練咗氣眼功。我呢個普通弱質女子。好，係咪仲有一個？喂，另一個邊度有領班啊？釋放佢先。喂，僆仔，你哋成功啦，走啦，走啦！哇，即刻停晒手。之後點啊？咪上面仲有一個啊，所以上去懟冧埋。哦，呢條有擊殺，仲有一個。哇！佢今集嗰個鷹眼係冇咩嘅喎，冇限時，以前有個限時啊嘛，鷹眼係。好，懟冧嗰條友。好。女人啊，女人應該善良呢啲咁。哇！黐線，拜，唔係，睇我唔到，大笨象揸支槍。呢個點啊？肥佬首領優勢。首領喺任何區域都係重要嘅角色啊，比其他敵人更加強悍。前行刺殺佢哋會讓咩啊？附近嘅敵人恐懼，令佢哋逃離此區域。點啊？快啲轉頭啦！佢又唔似好勁嗰啲人話，深藏不露啊佢似麻麻地嘅，佢着住件大褸行動都唔方便啦。雙龍出海拜，殺死領班，解咩啊？搬佢先。呢啲咁樣嘅人渣，死不足惜。拜。唔得喎，唔可以掉佢落去，我想掉佢落，好似尋晚咁樣啊！頭砸。Jet by boom， 冇人理佢哋啊！成班唔鬼理佢，呢啲就係，所以就叫大家要做一個好人。佢好明顯啲童工係受到佢哋抑壓，佢見到佢跌咗落街，佢都係唔鬼理佢嘅。啊！呢啲咁嘅人渣有佢死，啲童工係呢個唔解救佢啦，有大人大姐佢識自己走啊！呢個。等陣先，而家冇晒敵人噶咯，可以快。咩事？咩事？上緊嚟啊！呢條友。點解佢點行上嚟？諗住。好，上緊嚟啦。又落翻去啊？
想點啊？來回又接班人間啊，老友，你又摸不着頭腦喎。好，過緊嚟啦佢，一過嚟即係懟冧佢。過嚟啊！謝多士。解放啲人民先啊！趕豬啊！成條屍飛落嚟，係啊！呢個就係奴性咯，所以就叫大家唔好做一個奴隸啊！奴性就係咁，奴性就係你又麻木，只係識得工作，睇下成班人已經係冇晒個人嘅嗰個人性㗎啦，佢哋。好啊，同我傾下偈。好，走啊，僆仔！ You wonderful！ 好，解救晒啲僆仔啦，解救晒一班兒童。咩啊？解放童工，走啊！走啊！快啲走啊！克賴賴，不可觸發警報，成功。好，係咪我已經成功攞一個地區嘛？解放童工完成。白教堂點啊？呢個咩白教堂有人揾我喎，等一等先啊！喂，係咪仲有啲童工喺度啊？喂，我咪要解呢啲咩人嚟啊？呢啲華生啊，正在離開咩暴徒嘅？喂，呢啲綠色呢啲係咩人嚟？我想問，發生咩事？咩恐嚇啲惡霸，恐嚇啲呢個咩啊？想點啊？點啊？點樣恐嚇佢？可唔可以懟冧佢？以前有得攞把刀出嚟，喂，冇得攞刀喎，而家點搞啊？喂，又冇槍又冇剩，而家點恐嚇佢啊？老友，係咪其實呢條嘢係做唔到㗎？佢一定要係嗰個男仔先得啊！我走咗喎，點睇啊？等我行一行翻去咩先？睇下而家行去邊先？係咪要去第二個區域啊？而家要做晒4個嗰個黃點啊，小黃點嗰個啊？等陣先，係咪呢個近啲啊？呢邊呢一個 ，Jet 直情衝埋去一下，懟佢小掩，懟冧佢。我有冇地圖啊？有冇好似以前咁有地圖俾我睇下邊個近啲先？呢個幾多米啊？咁樣啦，呢個之後呢個，之後最尾呢一個啦，啊！我都童工啊！呢個應該係一個對兒童唔好嘅世界。由邊度啊？望咩啊？望未見人爬牆啊？啊，好出奇啊！而家有人識爬牆，大鄉里一見人爬牆，有啲亞支亞佐嗰啲暴徒，大鄉里出醒咁樣。點啊？消滅所有幫眾啊！呢度係要，哦，擊殺呢個乜水啊？尖兵。解決尖兵以引來援軍，懟冧尖兵先，冇得咁樣直飛落去，哇！黐線，呢度先落去先。鷹眼，
黐線，佢幾驚，我以為佢跳落去唔識殺喎，驚到我賴屎頭先嗰下。我心諗唔係咁白痴啊嘛，係我跳落去之後唔識殺佢兩條友。好，得啦。話呢個咩啊？呢個華盛頓嗰個斧頭嚟喎。話咩事啊，女人？匿埋先。叫兩個哥哥幫咗乜嘢？咁好眼力嘅佢喂。哇！黐線呢個，哇陰公，毆佢先。幫手啊兄弟！好搞掂！哇！陰公！哇！成班人變咗無雙。唔驚，有同志。哇！黐線咩華山劍喎而家 ，lost the humanity， 失去人性，你聽唔聽到頭先嗰條友話？啊！呢啲人已經係，我有隻雞喺度喎，擊殺，仲有幾條友，好，要擊殺佢哋，解放呢個人。Jet， 好釋放，又釋放咗啲煤渣幫嗰啲，最尾一個啊，最尾一個爛仔呢啲，小惡霸紅衛軍，好，最尾係你啦，死賢種。再見，呀！哇，死得好樣衰，摸下佢先。已完成，好，燒佢後欄。點啊？呢個搞掂係嘛？8教都40% 啦。You and your brother are attracting the wrong kind of attention. I would be careful. Yes, you should be, Mr. Kaylock. As you like. 哇！咩事啊？佢喂大佬嗰條友天外飛仙啊！哇！咩事啊？哦，即係要屠殺佢哋。你又似你，而家幫派大捷，哇！又似你偷襲，哇！好勁喎呢班人啊！呢啲咩童軍啊？呢班全部636褲招募，喂！左條僆點睇？耶！包你富貴啊！一齊嚟好冇？嚇 ？Come on！有冇想一齊跟我一齊嚟做世界？點啊？咪招募到佢啦已經。搞掂啊！已經收咗靚喎，好似 GTS 嗰啲，已經收咗4條綠色嗰啲靚喎而家。哇！成班有幫派喎，你真係。哇！呢個大隻佬，成班綠色係代表善良，唔知點解，唔知係咪？唔知點解永遠啲 game 啲自己有都係綠色嘅，一係就藍色啦。哇！呢度有啲咩啊？呢張取得。偷人報紙，上去先，20公尺到乜嘢啊？呢度係，哇！佢跟住我，你有咁好身手啊？得唔得啊？佢唔得喎，嚇！哇！又有5毛黨啊！我哋今日突然之間久違咗5毛黨又出翻嚟，好落嚟先，喂落嚟做乜鬼啊？其實咁點啊？落咗嚟之後。撳住 L 哦，即係會無啦啦飄出嚟啊！啲人嚇咁位係嘛？
無啦啦唔知喺間度飛出嚟咁樣樣，呢兩永遠跟住我啦已經。可唔可以偷人哋架馬車？唔得喎！哇，game 馬喎，大佬大人大姐，點樣做爛仔啊？哇！真係我黐線，真係 GTA 咁，大佬揀偷人哋架車，好鬼啲，白痴嘅遊戲，做乜鬼啊？點樣樣啊？而家我要，但我唔想佢揸，佢唔知帶咗去邊喎。而家佢係，可唔可以出翻嚟啊？我咪偷架車先咯，攞下車先，駕駛先。我睇下點樣行先，而家睇一睇個地圖先。要行呢邊，我標咗佢先，標條路線應該有係咯，有啲咁樣標噶嘛，我記得應該好似咩咁樣，又好似似下信條大革命咁樣樣。咩戰鬥啊？唔戰鬥啦，呢啲咁樣樣。話咩又恐嚇佢啊？睇下先，睇下有冇得咩先，有冇得？等下先落翻。誒，哇！車死佢你 ，sorry。我想恐嚇佢嘅，唔想一場意外，交通意外，對唔住啊！冇心嘅，原諒我。慢慢走勿亂行啊嘛。GTA Grip 啊，勁似 GTA 而家，勁白痴，亂咁撞可以，話咩事啊？喂，大佬冇心啊我，冇心撞啊，唔好追我啊大佬，新 P 牌仔係咁噶啦，係咪啊？人誰無過啊兄弟，撞兩下又話要追人，黐線嘅咩？冇人性，唔俾人哋犯錯，啲人呢係唔俾人哋有機會改過自身啊！啲人係呢啲係咩啊？呢啲係唔好理佢啊！呢啲唉廢鬼事嚟，俾條山路佢哋行啊！呢啲惡霸。等一等啊！等一等，好，繼續。喂，點啊？有邊度望住我啊，老友？黐線咩？成日都要望住我，啲白痴！喂，其實佢今集上面條計改咗喎，以前係唔知成日都係三角形咁樣樣噶嘛。好，行過去先。哇，41分啊！原來已經不知不覺又玩咗8個字。點啊？呢度係咪咩啊？呢度係咪又已經係開始得㗎？呢個位係咪懟下邊嗰條友我要？呢個下邊要同佢傾偈嘅應該。嚟啦，開始啦，執行。喂，睇唔到佢喎，下次我哋試過啊，試過冇罪噶啦。喂，話男人老狗扮女人啊！又似做乜鬼啊？做咩啊？想拆穿我啊？喺度扮偽娘啊！怕警官為你哋效勞啊！我係黑警，我以為你係個警察啊！我以為你應該會謹慎啲啊！喂，亨利，話你可以幫我哋喎。呢件事啊，咁樣做啦。我會俾你哋一啲犯罪幫派嘅名嘅，之後你哋靜靜嘅幫將佢哋帶俾我。我哋好似老女人咁咩啊？但係一位無神神睇你好似話個女主角啲雀斑又好犀利。佢嗰個模組其實同第4代，即係唔係第4講錯，同大革命個女主角有啲似。佢如果梗係齋講個樣嘅模組，但係佢頭髮啊、髮型嗰啲有啲微改變咗。咪抵達制高點啊嘛！
踩人哋啲生果，等佢賣唔出。進入暴徒地盤，黐線咩地盤有咩地唔地盤啊？好似頭文字 D 話齋，攞兩個 walkie talkie 自己霸咗個山就話自己喺度封嗰條山啊！地咩盤啊？有咩資格啊？地盤當喺無知覺嘅敵人背後咧，對敵人按下圓圈啊，進行挾持。咁喺敵人附近嘅時候，緩緩移動 L 咧，可以縮小咩你嘅偵察範圍㗎。快速移動咧，會令敵人更加容易發現你。我只係可以挾持佢嘅，我係信仰之翼先。哇！要捉住嗰條友啊！哇！黐線，低能會走啊！嗰條友，活捉目標。點樣捉住佢？哇！跑得好慢喎佢。捉住，挾持，挾持，咪行啦！行啦！仲唔行？哇！黐線，喂，佢唔鬼喐喎，大佬。豈有此理！叫你行啊！豈有行？哇！黐線咩事啊佢？睇下呢個先。唉，黐線，我唔同佢玩，捉翻住佢先。好鬼煩佢唔知咩自己唔行啦，之後貼持咗佢之後，唔知做乜鬼啊佢，捉鬼住佢。咩事啊？挾持佢先，撳完先。咩事啊？有點啊？我唔想殺你啊！俾條山我下打啦！我唔想沾污血跡啊！我對手挾持佢係嘛？打佢一拳。I don't want to hurt you。講出佢心聲，我唔想傷害，我好人嚟噶，唔好逼我啊！基拉嚟噶，我唔想殺人噶，大佬。喂，冇事啊，冇咩問題。喂，好人啊，又點啊？你想點啊，肥仔？唉，又走黐鬼線，玩捉伊恩啊！咁大個人，喂，做乜又天外飛仙？乜事啊你？捉鬼住你先，你都算係咁啊！有女追你咁耐，你個大隻佬，肥仔。哇！佢黐線，佢俾人撲完之後，佢唔識走個肥仔。哇！黐我就係死啊！哇！嘔10幾20萬次先搞掂佢一次。好走啊！快啲啊！快啲啊！跟我來啊！哇！有招募啊！I'm counting我要靠晒你，一家大細靠晒你。點解離開區域？想點啊？唔好激嬲我啊！喂，點樣離開呢個區域啊？行呢邊得唔得啊，大佬？又點啊？咁大個人玩小鎮得唔得啊？傻定癲啊你！活捉咗佢之後點啊？冇馬車喎附近，大佬點㗎？煙霧彈，我已經要送佢上馬車喎而家，但又點啊你？豈有此理！好鬼煩真係，行2步又要扭斷佢，真係想搞整斷佢隻手，等佢乖乖地。懟鬼佢一下先，整佢隻手，韞佢入馬，好似 sleeping dog 咁，入去啊！點啊？要整暈佢先係嘛？又咬佢一下先，推入去啊！好，駕駛。走啊！唉，好煩，捉個咁嘅人。
都唔識乖乖地就埋，佢好明顯佢係攞唔到操行獎嗰啲人，完全操行唔掂啊佢，簡簡單單乖乖地唔好喺度反抗都做唔到。好，送我去啦！活捉目標完成。哇！有車牌喎，原來倫敦啲車係，我都唔知添。好，又成功制霸一個地區啦。應該玩埋嗰個差唔多，今日都完㗎啦。最尾一個啦，呢個第4個啦。Yo， Edmund， how are you? Long time no see， I missed you so much. How are you？ 呢個最尾一個啊，呢個係第4個啊，搞埋呢個應該今日差唔多。行過去先，喺邊啊喂？咁有架馬車，點恐嚇佢啊？我都想恐嚇佢，但係佢冇槍冇成，可唔可以轉翻嗰個男人先喎？轉翻亞國嗰個係咪啊？攞支槍嚇鬼佢，轉翻佢先，係咪可以即時喺即地？一入嚟就完未完，你仲有一陣點啊？喺度恐嚇啊！冇家教想點即刻落車，唔好喺呢度啊！走！頭先唔係好惡嘅咩？走！你走啦，係咪走啊？走！追鬼佢，嚇到佢賴尿呢啲咁嘅人要飛仔幾有處理，走！你係咪走啊？係咪呢個頭先？點錯上 ，sorry 呢個先啱。sorry 點錯上，呢啲善良嘅平民，喂，有咩事啊？生得靚真係咪得罪你啊？而家傻㗎，喂，好白痴啊！行過又要俾你揼，喂，乜 game 嚟？呢個係一個關於一個做殺手嘅遊戲，係一個解放倫敦嘅遊戲。喂，咩事啊？喂，冷靜啲老友，唔係下要用槍，喂，走啦！就 sorry 唔同你玩，用槍嘅你哋啲人唔同你玩。哇，急鬼我想走先，再見，拜，遲啲再見。山水有相逢。我可以咁樣撳3個咩啊？喂，唔好窮追不捨得，攞下馬車先，搶佢架車，好鬼賤喎！而家嗰個自己招募先，招募啲靚先喎。好，有啲靚啦已經。哇！我冇咩血喎，老友，生命懸於一線之間喎！而家走先。好危險啊！我而家好行翻入去先。乜咩事啊？咁你都見到我？黐線，寫輪眼啊！咁多隻喺人群度，你又知道係我？個個食咗任達華隻藍莓素定點啊？喂，黐線啊！喂，邊可能啊？喪啊！呢個啲喪盡天良。喂，俾條山我行下得唔得啊？搞掂未先？搞埋呢個。哇！黐線啊！真係唔得。喂，冷靜啲。唔好。可唔可以變個女人啊？我變翻即刻唔得啊！而家目前無法，即係佢唔可以俾佢屈喎，即刻話冇血，即刻屈個滿血嘅出嚟，佢識得醒喎，又唔俾我咁樣做。哇！就係死咯又，喂唔好！哇！一槍懟冧咗我，槍斃咗我。媽的，咩事啊？
大佬。哇！佢同埋佢右邊個 loading 嘅畫面真係差差地喎啦！佢今集係做啦咩要懟冧嗰條友係嘛？前文刺殺信使呢啲吳三桂出賣倫敦，就係呢個人啊！開咩啊？開嗰個開關俾清兵入關啊！懟冧佢先 ，Jet 一個好收埋 Len，Jet 兩個，最尾一個。Jet 三個搞掂 ，yes， 多條靚添仲可以。等陣先，我睇下行邊度先，好近啊已經，直接行過去先喎。哇！又係呢，好鬼煩呢一度啊！頭先就喺嗰個位度俾佢見到。要似啊咩？而家要懟冧啊乜嘢？咩用炸藥傷殺死目標？等陣先睇下點樣入喺呢一度啊！找出，我即係入咗去嘅，佢喺入邊嗰度嘅。喂，入邊成個街市喎，嗰啲果欄咁樣落去先。哇！冇得咁樣落㗎！哇！一定要行正門啊！喂！哇！黐線，好閪白痴啊！唉，一懟冧佢即刻見到我啊！你冇咁醒啊，大佬！唉，真係驚咗你啊！醒個冧友得啊！你真係得啊，搞掂啦！喂，咩事啊？阿老友。你都冇喐過，你都冇出過手，你整咩隻手？好攰咩你？你望住我打啫喎，老友嚇。哥哥，喂，等陣先，我換翻條友，我唔想用個男人。佢唔係，佢係玩無雙式嘅呢個男人係雅閣，佢唔係伊薇嗰啲，我係玩啲係潛行式嘅遊戲喎，而家係。我換翻女人先。好。慢慢懟冧佢，一個不留，將呢啲人驅逐於世界之外。話咩事啊佢？哇做乜嘢啊？阿哥仔，我收你翻嚟唔係引人注意啊！唉，阿浩南哥，山雞，唔好咁衝動啊！黐鬼線，喂，唔好啦，好冇？喂，死我真係算。哇！個大咗威勁喎，打10幾20萬下都唔死，牛跛佢先，仲有一個喺度。喂，點啊？就係衰就係山雞，你已經太衝動啊！山雞，如果山雞唔係咁衝動都 OK 嘅，佢無啦啦行出嚟引咗人哋注意啦，之後佢見到埋我啦。哎呀貓，冇得用嗰個乜鬼懟冧佢啦！而家係咪有一個人啊？係咪有一個點燃？砰！失敗咗已經，唔可以用個炸筒懟冧佢，變咗硬闖今次。乜水啊？爭女啊？手指指冇家教，指嚟指去喺度，着到好似上流社會咁下流人格啊！連我呢啲咁樣嘅江湖中人都好禮貌過你，手指指撩鼻屎呢啲。好，逃離呢個區域先，成功了。唉，陰公啊真係，忠誠到咩啊？忠誠到等級0。
好，搞掂埋啦。好，係咪已經成功啦？攞到一個區域啦，我咩又有咩啊？咩白教堂區議可以進行咩幫派戰爭啊？係咪搞掂噶啦？我而家基本上幾點啊？有話58喎，有成粒鐘喎，老友。聽日再玩啦，聽日再玩都差唔多。我哋唔可以連續咁樣狂煲，如果唔係又要陷入咗幾個月嗰個休漁期，我哋成日都係咁。已經連續兩次係進入咗休漁期，自從上次上年12月、11月定唔知1月嘅時候打完之後一直冇 game 玩，進入咗休漁期。之後上次又係進入咗個休漁期，進入咗幾個月，話咩取得物品可以偷個嘢個僆仔。點啊？咩事啊個僆仔？ Nice work. 吓？即係佢幫我偷人嘢啊？喂，咩事啊？咁似嗰啲以前中國拐子佬嗰啲拐啲僆仔吧？咪捉住嗰條友，搞埋佢先。好，又捉，你又知好人好者做賊，好捉住佢。有咩用啊？捉到佢之後，佢做翻好人即刻扮冇事啊，大佬就係咁嘅咋？咁捉住佢做乜鬼啊？俾啲教訓佢先得噶嘛，要呢啲冇啊嘛，搞掂啦嘛，聽日再玩啦，係咁先，拜拜。